好，今日係2025年11月14號，李登踩場 Radio 第6期。今期我哋會講嘅係本身預定會砌出文章，不過決定太長，所以錄住呢段片，跟住之後再會出返文章嘅激進誰之錯。好，咁我讀一讀篇文章先啦嚇。咁其實一開頭本身我唔係諗住寫呢篇先嘅，我諗住寫咗吳巧南先嘅。咁但係最終我決定會將呢一期調翻嚟前面嘅原因呢，都係因為我覺得介紹咗啲戰役，咁我之後就唔使再逐個名詞同大家解釋啦嚇，因為好煩，所以就係咯，佢而家講先。係啦，咁啊真係好撚煩，太多名詞啦，同我哋嘅直言邊個係一樣嘅，好撚煩嘅係一大堆名詞嘅係。好，咁繼續話由今期開始咧，我就會帶落呢個一師記嘅主題啦。一師記即係而家講嘅一師 2師事啦。咁但係如果我要睇一師記之前咧，即係講咩唔可能個心月呢啲嘢之前咧，我要走翻入去嗰一年嘅發生咩事嘅戰役啦，去介紹翻激進派即係我啦，激進派崛起嘅原因同埋一啲嘅叫做其他嘅好混亂嘅戰役嘅，係啦，或者啲好混亂嘅。咁係啦，我哋先睇睇啦。好，其實一開始喺即係9月啱開學嘅時候，其實已經係有一場係我哋個冇硝煙嘅戰爭係開始咗㗎啦。我睇下戰爭第一回合，激進派即係我哋所謂反類聯盟，所謂同盟嗰陣時，我哋仍然唔係叫激進派嘅，嗰陣時我仍然叫反類同盟嘅。咁就係反類同盟向梁自係開戰嘅。呢場戰爭一開始咧，就已經係日日都有場大型嘅會戰發生。呢場係開始係9月尾10月頭嘅，幾乎喺一段時間係第一回合。咁其實就喺大型會戰咧，日都有一場嘅。咁其實就老人誌都經常係進攻我哋㗎啦。咁其實都有好幾場嘅攻防戰係大家不斷喺度拉鋸嘅，喺度打緊嘅。咁就都每一場都有排㗎啦。包括係呢台最我覺得好長嘅，用咗3-4日嘅，打咗3-4日嘅連續。每一個小息都喺度打咗3-4日，真係打到好耐，曠日持久嘅。所以個文具攻防戰呢場戰役就係大家互相偷文具嘅啫。其實我都唔知有咩好玩，但係大家互相偷文具，互相惡作劇，大家嘅一場叫戰役咯。玩到最後尾呢場戰役係老人誌輸咗嘅，係我哋贏咗。玩呢場戰役最後尾嘅中局係啦。咁係啦，第2 round 就係我哋叫做中史保本大型會戰。呢一場戰役就其實都好荒謬嘅啫，就係為咗爭取邊個收中史本簿咧，有拗嘅啫，好無謂嘅呢場，好無謂嘅。因為咁無聊啊？係，好無聊，係啦，係冰河講嘢先，係好無聊嘅，所以其實我都唔應該咁講嘅。好多時都係呢啲字點講咧，無聊得嚟，有佢嘅意義存在，咁我就一定要講嘅，我冇得唔講嘅，就係好荒謬嘅一樣嘢係啦，我都唔知點解。係啦，佢講喺度嘅，聽叫我咁流暢就知啦。咁其實呢場第一回合，當然第一回合仲有好多唔同嘅戰役啦。第一回合一共係打咗好似5-6場嘅，印象中我都要 check 翻一師記先知。我今日唔記得一師記都係唔記得咗嘅。我3日都唔記得咗嚟嘅，我都唔知點解。所以咧呢期完咗之後應該要補錄嘅，我係要補錄嘅，因為我真係漏咗嘅。係我發安咗自己係，所以要補錄嘅。係啦，咁就係啊，你可能第7期就我會補錄一段入去㗎啦，係啊。所以係法官嘅就喺度，我認嘅係啦。咁第2回合咧就係局勢係改變嘅，咁改變就係有第3方勢力參戰啦。咁係啦，睇一睇戰爭第2回合就係激進派係同時向老人誌同陳氏同盟開戰。咁點解呢度我唔用反類同盟咧？第一個原因就係嗰陣時已經唔係淨係打老人誌一個，係要打埋陳氏同盟。所以嗰陣時，我係叫激進派，我已經唔會用反類同盟呢個名詞。但事實上，其實到呢一個第2回合，老人誌同陳氏同盟一齊開戰嘅時候咧，亦都係叫反類同盟嘅，但就唔用呢個名，因為同陳氏一齊開戰啊嘛，所以就唔係反類同盟，我會改翻咗激進派，我改翻咗一個現代用詞。呢個都係要講一講嘅小點嚟嘅，呢個小 point 嚟嘅。第2回合嘅戰爭咧，最主要係發生喺我哋中一嘅歷期嘅。係啦，咁嗰年去咗係北潭涌嘅，
不談衝嘅。咁係啦，呢場戰役史稱歷奇營之戰啦。呢場戰役激進力量係損耗嚴重嘅。不過其實雖然我哋話呢一場戰役係同時向女王之同陳勝文開始，但係呢一場戰呢一個回合嘅戰爭最主要其實係由陳氏同盟向我哋打嘅，係攻我哋嘅，係啦，係有攻左。本身激進派向女王戰爭係左攻右，而家右攻左，調轉咗嘅。係啦，咁就係啦，我李登啦，同埋另一個又係姓馮嘅，係先生，我都唔講邊個嚟，我因為反咗面嘅，我哋而家係反面嘅，所以我費事開名啦。同埋李日南啦，就係敗退嘅，輸得好勁嘅嗰陣時係，因為嗰陣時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嗰陣時點輸法，我哋係嗱咁一開頭啦，咁我哋就走去做乜鬼啊？嗰陣時係我唔記得佢做咩，真係唔記得咗佢做咩。跟住本身都已經有問題嘅，已經有牙齒人喺中間㗎，就係唔記得做乜，跟住班人死唔合作。跟住又係唔記得做咗乜鬼啊！嗰陣時我真係唔記得咗，嗰單真係唔記得咗，係啊。跟住去到夜晚啦，就走去行山，我都唔知夜晚成日行山，我都唔知佢夜晚行山啊！我都唔明嘅，呢個係成班我哋電筒啦，喺度行啦。跟住咁其實都算合作㗎啦，佢哋阿陳氏都算合作㗎啦。咁係啦，咁都唔講啦，因為合作就我費事講啦。第3回合係最扯火嗰 round， 呢一 round 就喺羅馬後架，成班騎馬邊就係吹水八卦，唔做嘢，嗌咗佢哋幾十萬次都冇一個人喺度過撚嚟幫我做緊嘢，成班就企喺個炮塔嗰個架、個支架就冇一個人就係起個投擲裝置咧，得翻我一個，自己唔知做乜鬼咁啊，熟熟鳩鳩咁樣做乜鬼啊？跟住成班人跟住嗰度人冇嚟幫手啦。嗱，我覺得係咁講嘅，嗰陣時我都係對住另一位馮生咁講嘅。我真係唔係話，真係如果你唔識做唔緊要，你最起碼你過一個嚟同我哋講，可能我哋唔識做啊，或者係最起碼過嚟幫手，最起碼係黐膠紙啦，黐膠紙就係唔需要技術噶嘛。我唔想你連黐膠紙都唔識做好冇？如果真係白痴智障，你好心你唔好喺度，你過去幼稚園唔該，你過幼稚園學翻啲基本數技能唔該晒，真係有啲扯火嘅。係咁，其實嗰陣時就係、我講真，我都唔係向住砌炮架嗰班人喺度嗌啦，我都預佢哋，你砌炮架咁忙咧，我都唔預期你抽人過嚟出嚟幫我手，我都唔預期嘅啦。係啊，我本身都冇諗住係你出嚟幫手，你哋出到嚟，我多謝你哋嘅啫，我真係多謝你哋。但係你哋唔幫手係你哋嘅問題，我不停咁嗌你幫手，你都唔嚟。你知唔知仲要咧？本身我哋跟我哋係仲有啲姑娘噶嘛，嗰個死人仆街仲夠膽喺度話，你應該要請佢哋，應該唔該佢哋過嚟幫手。我屌你老母，我哋團隊嚟㗎，大佬係團隊嚟嘅，其實你唔過嚟幫手係你嘅問題，唔係我哋請唔請你過嚟問題。我唔係喺度請神㗎，好冇啊？碌柒㗎，火滾咯！我嬲地係8分鐘嚟㗎，我先講第2彎啊，我10彎要講，仲有個人突然間救命屌，救命！呢個時間好緊，極差咁好，嗰1個鐘都係要屌，算啦，唔好咁多廢話啦已經。好，第3彎，激進派同女王戰爭再起，呢一場輿論戰，呢一戰都係激進力量係瓦解咗嘅，因為就其實去到歷奇營之戰完咗，其實李日南已經係成個衰敗咗㗎啦。嗰陣時我哋頂手頂上去，其實我頂翻上去嘅。係啊，嗰陣時係冇人 lead 嘅，嗰陣時係冇人 lead 打㗎，成個激進派係。但係啊，去到最後尾都係我去做翻個嘅領袖角色嘅。係咁瓦解啦。其實後來其實仲有一個機會俾我進攻嘅，呢個就好後啦，就係之後嘅幾 round 都會有機會俾進攻，不過我哋都係冇揀到嘅。我覺得冇揀到機會，即係食錯機會嘅。咁係啦，咁就咁李日南係解散咗啦。跟住我同另一位嘅馮生仁兄咧就身敗名裂啦。喺其實呢邊咧，我本身文案係寫二馮，不過算啦，係啦。咁激進派喺呢一場進攻啦，即係呢場輿論戰啦嘅進攻係失敗嘅。呢場輿論戰咧就係點咧？女王節不停咁改嚟翻名，咁我哋都唔會鬧翻佢轉頭嘅。我係做咗首詩嘅，嗰首詩係勁撚長嘅，嗰首詩係好長嘅，長到我都唔記得咗啦。嗰陣時係作到5代十國，嗰陣時嗰首詩有作到。係嗰陣時嗰首詩係我哋由好似係周朝一路拉到去5代十國。原本仲有得作嘅，不過我唔作啫嘛。我唔作啫嘛，我唔想，我好攰嗰陣作到唔想作，即係算啦。係啊，咁輿論者不停咁改 Q 佢哋花名啦，改到我扯埋火啦。
呢個時候其實一詩已經就十七章㗎啦，順帶一提。呢個時候係11月尾12月頭，已經寫17章㗎啦。你諗下，其實好多嘢寫嘅都。係啊，咁就第4回合呢一個咧好特別，我抽翻個時間去翻11月頭，去翻11月中。點解我咁抽嚟抽去咧？因為我先俾大家知道咗其實女雲字係點樣同我哋打，跟住我先會再同我哋講翻一啲我哋叫做真正嘅係女雲字點解停止攻勢，去到後期乃至係過完第一次考試之後，點解會停咗咧？就係呢一彎發生嘅事嚟嘅，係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叫做吳克南啦，同女雲字係喺度拍拖嘅，冇錯，係啦。佢哋兩個拍拖真係好神奇嘅，同埋咧，我都要講一講佢哋嗰陣時發生咗咩荒謬嘅事情，好荒謬嗰陣時係你會有 CPU 多嚟笑咗，係會搞到你好。我講過寫啲咩添，跟住我再同大家講一詩記嘅內容。好，燒個 CPU 啦。吳克南係我哋叫以身作離。去引女雲字入局，咁其實咧當時我講過咩情況咧？其實唔咁，其實唔完全係咁寫嘅。女雲字向吳克南表白啦，跟住吳克南就應承咗佢啦，跟住後尾咧吳克南就去扮應承女雲字嘅。咁有邊個信啦？送女雲翻屋企，又去醫院探人，我鬼會信咩？當碌係咪當碌柒㗎？冇人信嘅，冇信到。好唔該咁多住。跟住就色迷心竅啦，咁就暫緩攻勢啦。咁其實吳克南咧之後都有幾次同女雲之後做愛啦。咁加個引號俾佢嘅，因為就係本身咧就係吳克南就撲到女雲字啊，跟住就喺張凳度喺度撲倒咗啦。跟住就女雲字一個人撳咗，吳克南一個人撳咗女雲字啊，就係咁啊！之後呢個姿勢3-4分鐘、4-5分鐘咁啊，冇我嗰啲嘢嘅，冇發生嗰啲嘢嘅，冇發生嗰啲嘢，就寫翻動作嘅啫，跟住幫人哋喺度黐我線嘅啫，係啦。俾佢已經發第一個口啦 ，OK 放心嘅。我見到就咁嘅，放心冇事。係啊，我摸下之後，咁咧其實佢哋嘅拍拖咧，的確係為激進派係爭取到一個少少嘅空間可以重整旗鼓嘅，所以其實。我喺激進派入面流傳一個講法，就係其實吳克南功能好高㗎，係好高㗎。其實但係好多人都唔知，因為後尾嘅我哋叫做呢個第4回合啦，後尾第5回合咧，其實係令到吳克南嘅風評係好差，係真係差到係同我嘅明星差唔多嘅。係啊！呢度其實我啲明星係由方已經差㗎，差到而家㗎啦。其實我都好無奈，你知唔知？其實我都好無奈㗎。由頭到尾其實都唔係我問題嘅。由頭到尾我明。由頭到尾其實唔係我問題㗎。由頭到尾得啲人做得太過火，辣著我哋嘅啫。由頭到尾都係。根本唔關我哋事。幾無奈下嘅成日，搞到有陣時都唔講啦。1嘢13分鐘啦，好。第5回合，吳克南同我哋個男仔同盟啦。不過你讀到較後期就會知道其實。男仔同盟有分溫絲派同土司派，先邊講嘅溫絲派開始嘅。第一場戰役已經唔單止係行緊輿論攻勢，或者言語攻勢，或者偷人文具咁低俗嘅玩法㗎啦，已經係唔係咁玩法㗎啦，已經係一姿勢衝突嚟㗎啦，已經係換咗季啊嘛，12月啊嘛，換咗季啊嘛，打呔㗎嘛，點啊？扯呔咯，勒人咯，窒息咯。係啊，真係咁樣扯人㗎，咩朱浩峰林希咪咁咯。其實一詩記都有寫嘅，不過真係翻去睇一睇。所以我點解講啊？我真係嚟緊真係要拍個有一詩記嘅寶檔第7期，真係要拍，因為我真係冇記得，太多資料全部掟喺一詩記入面，係啊。咁啦，係啊。跟住其實呢啲嘅就係我會先做虐待啦，加人號俾佢我都有。喺我虐待啦，咁就去到考試開始咁就停咗㗎啦。好咁其實下一個第6回合咧，就我已經係去到會拉到3月㗎啦，會拉到係24年嘅3月㗎啦。點解我會咁迅速嘅拉到24年3月咧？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中間咧就係陳氏喺默默發育啦，都唔理我哋㗎啦。跟住男仔同盟冇咗吳克南啊嘛，勁安定啊，勁安穩發展啦。跟住女雲字就掛住吳克南啦。
係啦，跟住激進派就元氣大聲休養緊啦，即係微妙嘅和平，微妙嘅和平，我係冇人諗到呢啲和平會咁樣出現咗㗎，微妙嘅和平，真係好微妙。係啦，微妙嘅和平，1至3月就係咁嘅情況。好㗎，跟住我哋就講到係3月尾，不過其實之後有單嘢會翻前少少，係就係我會講埋個收尾埋唔啱先，係啦，因為收埋唔啱咧，我哋下一 round 就會係翻去就開蘇菲㗎啦，就會開蘇菲啦，跟住再開翻唔啱㗎啦，跟住就打總結㗎啦，我就開始係總結溫絲㗎啦，好咁我哋就講一講啦。呢一場第6回合咧，就係叫做我哋叫吳巧南重臨中文課之變，冇錯。咁吳巧南翻咗嚟啦，翻咗嚟1個零2個禮拜，中文課之變就發生咗啦。係啦，咁吳巧南重臨我都唔講喎，因為真係唔重要嘅。我最主要係攞呢個嚟做一個科嘅引入嘅啫。咁係啦，我知啊，10分鐘我知啊。中文課之變咁就係其實我寫咗係一師記嘅。有人之前可能你轉第21章啦，咁標題都係中文課之變㗎啦。咁其實係3月尾啦，3月下旬啦，咁就影響深遠嘅。以陳氏一人之力係鎮壓咗，係啊，以佢一人之力係鎮壓陳氏男仔同文嘅。不過咧，我最後尾查翻資料咧，其實好似係5月嘅。不過係啊，五月中嘅，唔係5月頭㗎。但係唔知點解要寫3月尾，都唔知道寫啲乜鬼嘞。係啊，我同蘇菲都亂咗，所以係我頭先講都唔記得咗。係啊，同大家講先，係5月嘅，中文課真係5月嘅 ，sorry， 係啦，5月嘅，係啦，俾我寫錯咗，因為係寫錯咗嘅，係5月嘅，係啦，5月嘅，5月中嘅，5月2號嘅，係5月2、5月3嘅，係一齊咁啦。咁而家幾點啊？啊係4:3啦已經，我屌唔知點講咁耐。好，我唔講我廢啦，係陳氏一男仔同文啦，係鎮壓咗佢嘅。咁蘇菲解圍啦，亦都係俾全班去圍插咧，就係唔知事實嘅。其實都唔係叫唔知事實噶啦，係冇擺啲細節出嚟嘅啫，係啦。大佬啊，你難你不如你自己講啦，係咪柒頭嚟㗎成班啊大佬？係啦，咁就俾人圍插就唔知單嘢點啦。咁就係喺呢一役入面咧。激進派嘅我哋嘅新興力量啦，吳巧南、蘇菲全軍覆沒，李雲志同吳巧南分手，係轟動咗嘅，轟動嘅，即係轟動嘅。其實關於李雲志同吳巧南嘅戀情，一師記都有更加詳細嘅記載。嗰一單嘢主要係講究竟溫絲同 2C 之間嘅發生幾多係大型戰爭，所以我冇詳細咁考古翻李雲志、吳巧南嘅戀愛經歷。如果大家想知，下面留言我開多期。太長，我唔講，已經18分鐘，我而家先講1半都未夠。好，繼續。第7回合蘇菲之變，呢個係3月中嘅，所以頭先話有時序亂咗嘅。係啦，咁就係蘇菲之變嘅軍演發生。咁就陳氏同文喺之前就不斷咁私底下喺度散佈關於蘇菲嘅謠言啦，令到蘇菲係不堪重負嘅。咁就係一場嘅對於係蘇菲之變嘅原因嚟嘅。咁導火線近因啊，就係廖之條暈低啦。其實我都唔知點解係咁樣樣。我都唔知點解。係啦。我之前喺第1期都有講過，係唔知點解，或者因為就係廖之條暈低嗰個唔識之後，蘇菲就咁啦。所以唯一嘅猜測就係賴翻奧連斯橋做，所以我哋都冇辦法。因為嗰陣時最近嘅唯一仲賴錢就係廖之條暈低，所以我冇辦法，之前係咁樣賴，歸咎翻源頭。如果佢聽到會點啊？佢應該唔會聽到嘅，佢應該都唔知嘅。算啦，咁啊搞到蘇菲有太大嘅刺激啦，跟住舉咗大戒，都對其他人就威脅就唔好靠近啦。咁最後尾係有個輔助老師過咗嚟安慰到佢先搞掂嘅。咁蘇菲之變搞咗大概個零鐘先搞掂啦。其實咧，如果計埋你知道暈低個半鐘嘅，個半鐘左右嘅，係啦。咁就如果真係計蘇菲攞住一戒刀咁樣，就1個鐘嘅啫。係啦。咁就黐線啊！係啊，好長。咁就戰爭第8回合啦，咁就吳巧南隕落兩公之爭係正式開始啦。佢中文課之變之後，吳巧南勢力衰落，佢嘅飛下大將郭心月一乘機逐步奪權啦。一場爭權戰史稱兩公之爭，兩公之爭係郭心月正式取締吳巧南，拋明為過街老師，人人喊打。咁點解會有兩公之爭呢？中文課之變，吳巧南大敗郭心月兵變就咁。一爭權奪利，最後尾係冇錯，郭心月係食咗嘅。係啦，咁就嗰陣時成班都喺度
鬧啊，唔可能就話辭咗中文科科長佢，辭咗個班會副主席佢，成班咁講，但係佢係唔做，佢覺得自己冇趣咪唔搞咯，所以就拉腳，又起咗單嘢喺度拉腳嘅，算啦。其實就第9回合啦，咁就係陳氏同文對男仔嘅騷擾戰。呢場戰役其實由2開始一路拉到去最後咩時考試，係一路咁樣拉嘅，拉咗好耐呢場戰。不過即係騷擾其實遊擊嘅就係喺遊擊度打。喺考試真之後，其實個雖然係需要時咧恢復緊成個勢力範圍啦。咁其實兩個之間其實令成個雖然大傷嘅，因為其實唔可能摧毀咗好多嘅，唔可能摧毀咗個競技。係啦，所以其實個需要得翻個面嘅啫，佢個底係打唔穩嘅。跟住陳氏同文實乘機係對男仔同激進派去有一個騷擾戰出現咗啦，係攞粗口去到鬧人嘅，即係攞粗口喺度互爆嘅喺度係。同埋咧，但係眾所周知咧，就係咧，我哋張台同黑板中間好窄嘅屏風度，一定會有兩邊爭落嘅情況出現咗，咁一定會有嘅。係啦，不斷喺度爆粗啦，逼撚我哋讓路啦。係火嚟埋㗎，明明係我哋過先㗎嘛，跟住見到佢哋，我哋都係避嘅，我哋都要氹下後㗎，係好撚柒嘅一件事，但係我哋吹佢唔脹。你都明白佢搞到蘇菲咁係有一定實力㗎嘛？咁冇計嘅呢啲嘢，有陣時就係咁㗎啦。呢啲咩退一步海闊天空嘅嘢都有一時風平浪靜，退一退啦，退一步海闊天空㗎啦。係啊，即係呢啲咪就係忍無可忍無需再忍咯，所以咪先會出現咗後尾一大批嘅事件啫嘛。係啊，咁其實都係一場騷擾戰咧，其實真係無可奈何㗎，真係被迫接受㗎咋。咁係啦，我呢場騷擾戰都係講到最後尾，都講到已經係最後一場考試，咁其實都完㗎啦。好，我會入呢一個嘅總結先嘅。係去到呢度，1師記嘅所有大型嘅地區戰役咧，都全部講晒㗎啦。前段咧都大部分係就係激進派抗爭史啦。我哋會去講到邊度咧？激進派抗爭史前段都係前段，係真係去到第8、9章先唔係嘅啫，真係8、9章先唔係嘅。咁後段就係一啲轉變會係小型勢力同大型勢力戰爭，係啦，或者兩個差唔多均衡嘅戰爭。咁後果就一般細嘅，但係影響好大。即係前期就係、後果大，影響都好大。係一個係相對嘅，後期就唔係，係變成一個後果小，影響大成出現咗。係啦，咁啊其實好多年啦，溫師記去講翻溫師史嘅篇幅其實係超過14000字嘅，一定超過嘅。我大概計㗎，我冇計晒㗎，我大概計一計嘅啫。因為你要知道明白就係、其實仲有好多篇章係我嗰陣時冇打入去嘅，所以冇打入去我電子版度，所以其實14000只係有估計嘅啫。我肯定超過14000，可能15000都有嘅。不過真係唔知啊，因為我都只係好簡單咁計一計嘅啫，即係其實都冇可能係濃縮到區區咁樣1000幾字。我寫呢度已經1000幾字啦，其實都有見到個改咗唔止1000幾字，已經改咗4000字有嘅，係啊，咁就冇可能濃縮㗎啦。咁好多戰役嘅細節或者過程啦，甚至我唔可能同人哋拍拖嘅過程嘅，我都冇講出嚟，我都冇去仔細咁描寫出嚟嘅，所以其實應該好長嘅可以。之後嘅其實都會有可能係仔細描述一個戰役過程同埋用翻1師記啦，因為你知道下一期就嗱當然啦，我下一期係會插咗零雅史入去嘅，係我等到錄埋呢一期嘅，等錄埋嘅，咁啊插咗零雅史入去，所以就係啦，就話第7期嘅。第7期就係會講翻，要用翻1師記去再講一次啦，係啦，咁就都會明顯大家去更加詳細知道件事啦，了解事情全貌啦。咁我喺呢度講翻激進派起源啦，因為前期其實我都冇太講出激進派起源嘅，同埋都會回應翻個標題先進誰之錯啦。你雖然見到我呢度已經係相當於嗰個總結咁，但係本身我諗住呢度埋尾嘅，但係最後我都係忍唔住手再寫，我都忍唔住手再寫嘅。係啦，激進派嘅起源啦，主要其實都係大家睇唔慣係女人質啊、陳氏咁樣係奮起抗爭、為民請命、屢敗屢戰嘅。其實激進派本身內部分裂好大㗎，我哋叫做義馮啦、李林派、吳安林派同埋蘇菲啦，成日都係㗎，成日都係唔知點解係集中火力咗一邊，跟住冇人打另一邊嘅，好奇怪㗎係，就係咁㗎。跟住咧就其實搞到成日衰嘅。咁其實好多時就話
與其係話我哋有問題，我哋喺度搞事，瘋狂喺度搞事，佢就有啲戰役嘅爭端去發生咧。其實有陣時我會用官逼民反。有陣時真係你逼嘅時候，真係你逼到我哋咁做嘅啫。有陣時係你唔逼，真係我唔會主動咁做。但係你一逼咧就出事㗎啦。係啊，所以其實反而係啊，所以反而我會用官逼民反。仲有一種總而言之，其實激進派就一定有錯㗎。畢竟你咁樣搞到成單嘢，其實咁大鑊就你話唔錯，應該都冇人信㗎啦。咁但係有錯，但係其他人都有錯。因為畢竟其他人先係真正宣佈咗我哋開戰嘅，大部分都係嘅，即係好少係我哋主動開戰嘅，真係偏少嘅。係啊，咁跟住啦，走埋 2C 時啦，係啦，25分鐘，我唔想變到20分鐘啊！我唔想變到呢段片啊！我唔想剪啊！我唔想剪呢段片啊！有閒剪呢個片要。第9回合，學校旅行大戰新勢力崛起。學校旅行之戰作為 2C 嘅最後一場第一場啊，自己最後一場我不講第一場大型戰役啦，你而家好心如講自己個黐個線嘅。郭心如同陳演嘉兩個人咧係做咗幫副主席嘅，做咗幫副主席嘅，咁好似仲係一個好無能嘅人係擺住個位嘅。咁就郭心如陳演嘉上任副主席啦，咁就係啦。因為吳克南係跌咗出嘅精英班嘅，所以唔喺度嘅。咁有兩個人自己落決定啦。搞到最後尾係全班大部分人係不滿嘅，不滿呢場活動嘅，咁係繼而係令到郭心如同陳演嘉出嚟喊啦，爆喊啦，跟住有班全勸我哋安埋佢哋啦，跟住後尾全班咧係得我自己一個一句聲都冇出過嘅人喺度安慰佢哋㗎，好慘啊！我咪火都嚟埋啦，成班人喺度袖手旁觀啦，咪無奈咯，吹佢哋唔漲咯。你好慘啊！但係都明成日都唔係我辣嘢。最後尾係要我喺度收翻尾嘅，但係佢哋都唔感恩嘅喎，即係鬧嘅啫喎，你哋班人咪搞下笑啦喺度，冇我你哋而家仲咁安樂茶飯，冇我仲可以咁富貴，冇我仲有咁樣咁開心事啊唱謠言，你班人好搞笑。你哋永遠都唔如果下喎，就先喺度執着當下喺度吹人粗，喺度鬧人嘅啫喎，永遠都唔識係攞個如果去假設每一個重要嘅歷史節點，如果一下我冇出手阻止你哋班人，而家會點樣一齊頭？戰爭第10回合，隔咗好耐，後來係10月尾，呢一場分咗時變3月中，隔咁耐。中間根本冇大型戰發生，好似我之前喺第一期咁講，呢段時間係有平衡存在。係啦，第10回合分組事變，暨一師記停刊，分組事變激進派大敗，事前就有其實大張旗鼓，不過引號嘅，因為佢哋講到大張旗鼓，佢需要一個調位行為。調位問題其實最主要就係我原句復述翻俾大家聽啦。問老師點調位，提供意見，同埋睇調位表，呢3個行為，佢哋係可以覺得我係大張旗鼓咁宣揚。你話佢哋係咪腦殘智障呢？唔係，佢哋係誤解我嘅意思。你話係咪腦殘呢？謠言派曲解意思，本身呢樣嘢。由頭到尾係你哋誤會，你哋曲解我個意思。我本身喺第一日呢單嘢嘅最後一次嘅一句説話講嘅不嬲都係我只係提供意見並冇參與成件事。去到第2日係我直接參與埋，我哋攞埋個調位表喺度逐個人喺度寫名都出埋嚟添啊！你話我係咪扯火啊？一夜之間搞到咁啊！我扯唔扯火啊？咪嬲啊！呢啲咪嬲啊！真係咩豈有此理話咪？咩？佢哋就利用喺度各式各樣嘅所謂證據啦，即係謠言啦，係形成咗一個巨大嘅心理壓力同埋威脅嘅。郭心如乘機公開一師記同老師喺度爆啦，正式向激進派開戰。佢哋講嘅程度係勁大聲喺度謀劃咯，係連我都聽到埋。我當時坐郭心如隔離，咁佢仲係紅溝存在咗㗎，因為紅溝大概相當於一張 A4 紙嘅 size 咧，有一張 A4 紙嘅長度，一張 A4 嘅闊度，已經咁樣闊度。闊度咯。係啦，
係啦，咁就呢個係個鴻溝嚟嘅，係啦，咁就係啦，咁就冇計，呢個冇計，佢宣戰，咁就範嘅啫嘛，你明白就係呢個時候係我係大敗啊嘛，你食呢個機會再插多一刀，我抵抗唔到你嘅，咁就範咯，咪同老師告狀咯。咁咪喊咯，有咩計啫？仲委屈，大佬你哋自己曲解我意思，唔會我意思發大呢單嘢嚟㗎。咁我委屈㗎嘛，你明白一樣嘢就係唔係要單，唔係呢個唔係單純嘅曲解 ，just 係唔係呢個唔係單純嘅誤會已經出現咗。我清清楚楚寫明我清清楚楚寫明提供意見呢四隻大字。你哋可以曲解到我有份調位嘅，我都好神奇嗰樣嘢，我好神奇，我真係覺得，係邊度得出個結論嘅咧？我真係諗唔明。係點樣得出呢個結論都奇怪，真係你話提供意見啫，班議員派係直接曲解晒咁講。係啊，好奇怪啊！係將一個嘅詞義係由頭到尾曲解咗。係啦，咁我本身其實都勸班主任就。你真係唔好喺度而家開，你真係唔好放開佢，開佢係火。我知放學有排開，但係呢啲佢唔聽。我知放學佢哋一定會喺度嘈爆。反而如果係一開頭早會你哋兩個直接踩上嚟咧，反而冇咁大鑊。反而事情仲控制到，我仲可以控制到呢件事，或者係你哋仲有機會控制到呢件事。但係你哋揀放學啊嘛。跟住成班，跟住咪嗰個咁嘅死人班主任咪俾人喪鬧咯，俾人鬧翻轉頭咯，鬧到喊咯俾人。係啊。你話係嗰班主任鬧到人喊啊？係啊！順德體育班主任林梅燕，係啊，鬧到黐咗線咯，俾人鬧到黐咗線咯，係啊，唔計咯，冇計。冇計，呢啲真係冇計。第二個同學都話好無辜啊，無端端俾人鬧啊，好慘啊！大佬你明白就係。最後尾竟然係嗰班散播謠言嘅人真係鬧翻佢哋，真係鬧翻班長轉頭。佢荒謬嘅係。佢係立場喺邊嘅？最 ridiculous 嘅係，佢哋完全唔會覺得自己有問題嘅，佢哋完全覺得曲解意思係佢哋嘅問題嘅。唔係，我一想問就係佢嘅立場喺邊度㗎？我都唔知，我諗唔明。唔係，佢哋係厚顏無恥一個地步係咁樣，好荒謬㗎。Exactly。係啦，好多，跟住又有啲同學喺度喊住同老師講話，我講法錯嘅。咁你咪講翻你個講法出嚟咯。你又唔講，我就識講我講法錯，我點鬼知啫？你唔係搞笑啊喺度？所以我都覺得呢單嘢真係喺班上係真係冇聽，即係聽一片之詞嘅。但係你明白就係有陣時呢單嘢你哋曲解我意思，我冇計嘅喎。我明白就係。因為你哋冇人清楚啊嘛，你哋不停執着緊喺同一個問題，咁我同一答翻你咯，有咩問題啫？你問同一個問題，我都同一答，有咩問題先啊？你哋唔係一個更加好、更加深入嘅問題，咁我又點更加深入可以答你啫？我就啲絲咁苦嘅啫，你問我表面，我當然答你表面啦；你問我深入，我就深入咯。我啲絲咁苦嘅，我嗰陣時係啲絲咁苦咯，真係都扯火嘅。係啦，咁就其實呢單嘢之後咧。好奇怪啊！成班係有默契嘅，係 cut 咗啦，係真係喺班主任係處理完之後咧，成班係一句説話都冇講過，一句説話都冇講過，一句都冇。其實都唔知點解㗎。好啦，就11回合啦，好冇？就11回合啦。呢個係我哋叫做最終回合嚟㗎。最終回合嚟㗎，不過都有排講㗎咯，我都會34分鐘係。總而言之，運試少所有大型戰役其實就係呢度㗎，11回合啦。當然啦，仲有好多小型交戰不計其數。但係你知道我哋班好中意講人話，咁我哋嫌滿天飛㗎啦。我同蘇菲拍拖呢啲，雖然都唔係話雖然都係合理嘅，而家兩個行為都合理嘅，但係就都係謠言啦，始終都係一個謠言嚟嘅，謠言滿天飛啦。咁其實都唔係第一嘅事嚟㗎啦。
激進派其實都無意挑起事端啦，佢哋3番4次引戰宣戰，其實罪無可恕。我哋打翻嚟轉頭，亦都唔係我哋嘅問題，唔識諗下自己嘅問題，就識叫人反省。你自己有冇反省過？唔有三省吾身啊嘛！快大佬，你同我快啲反省下。從以前嘅司機去到而家嘅粗下新聞網利登踩場，其實都係一個激進派，我哋叫做為抗爭流力是一部分嚟嘅。試問一下，我哋寫自己嘢，我哋問心無愧，真係唔係講笑嘅。有咩問題啫？但係你就經常都要抽住一樣嘢，佢唔放，佢不停喺度鬧人，去鬧我哋，你又唔識自己反省下。咁激進派嘅歷史亦都唔應該喺度止步。所以見到有利登差場嘅 IG 嘅專頁同埋而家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嚇，咁就激進派黨員由奮起抗爭光芒萬丈，演變到而家嘅身敗名裂過街老聲嘅存在，激進派解散順應時勢，注定無法繼續抗爭。兵魁就話抵抗伶牙兵就崛起，捍衛正統嘅旗號。中立聯盟為民請命，堅守中立嘅抗爭到底。一樣就係中立聯盟旗下新聞媒體報導中立並無造假，吸取一師幾之經驗，用利登踩場作激進高峰，並冇呢個罪名嘅存在嘅。沒有抗爭，哪有改變？對抗女文字的確嘅，之後嘅女文字係冇再做進攻顯然嘅改變。2C 激進派係並沒有抗爭，造成如今局面，派係林立鬥爭嚴重係冇計㗎。六國破滅，非兵不利，戰不善敗在落秦。呢句蘇秦講嘅六國論，呢句説話頭三句直係啱嘅，喺用翻我哋片嘅。後面嗰句就有啲錯咗，我哋啦，係嗰個咧係真係弊咧，係弊喺我哋冇繼續去抗爭落到底。真係唔係弊咗落場，唔係冇，我哋並冇有考慮到佢哋，我哋唔係輸咗呢一樣嘢，我哋係輸咗冇繼續抗爭，真係嘅莫名其妙嘅，我哋係好奇怪嘅真係，呢班人係真係逼嘅喎，呢個真係逼先得嘅喎，唔逼係唔得嘅喎，好奇怪喎又係，好神奇啊真係，真係唔明我真係唔明。試問誰仍未發聲都寫我企誰為我成，雖然知道唱得唔好啦，但呢個首歌講出嚟真係冇咩 feel，真係要唱出嚟都冇計。其實真係利登踩場就為民百姓保衞正義，人人有責。我哋堅持為激進派、為兵魁則為中立聯盟利登踩場下龍種彩嘅一筆。本人艾弗雷登緊依子成決策聲明及確認，不過喺度消息嘅傳聞其實並無半點虛假簽名㗎。有死守信念以利登踩場將真相傳開去。今日利登踩場第6期去到呢度，全長30分鐘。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亦都可以慢慢睇啦，唔好較快鏡啦。較快鏡你真係睇唔掂嘅，信我啦。咁今日利登踩場去到呢度，咁係啦，睇完呢段第7期啟動。